好，大家好啊！咁歡迎大家收睇呢個古今幣導航嘅呢個 Market Breaking 嘅呢個一周分析啊！咁我係 Ben Sir，咁今日係呢個2026年嘅4月4號。開始之前就先講翻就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Threads 嘅帳號就開咗啦。我哋即係有條連結就會喺嗰個嘅description 同埋嗰個嘅留言嗰度嘅。咁大家麻煩就幫手就係 like share 同埋就係 subscribe 翻我哋嘅社交媒體啊，特別係Facebook 啊、Threads 同埋 Instagram。咁 Instagram 就你見到係得一個 post 嘅，因為啱我琴日係開始咗啊，咁變咗就麻煩大家就幫手就like share subscribe 翻啦。好。咁事不宜遲就開始啦。標題就講到就係話都預期復活節就入之後翻嚟啊。留意翻就如果港股就係8號就會復翻市嘅。咁而美股同埋金呢，就係呢個6號係啦，6號開始翻嘅。大家留意翻啦。其實暫時睇，你問我，如果係港期就上個禮拜就講就係話呢個位嘛，254啊嘛，254、252就暫時就叫做係支持住一夜期，但其實佢都係叫做弱啊。咁弱嗰個原因其實就係、如果睇翻周線圖就係咁落啦、上啦、落啦、再上。睇下呢個彈係嗰個我哋嘅復活啦，即係復活節我都預期會可能會彈少少。但係彈嘅話就要睇翻嗰個叫做未來個目標係點咯。即係你嘅周線圖咁樣啦。咁如果睇翻日線圖，我哋睇得清楚啲咧，就會係咁。其實佢冇出過去呢個框框嘅，即係呢個框框係叫做。個底係咧24,156至到26,040啊，同埋如果再睇得仔細啲咧，其實就係我哋港股嚟講係成件事係叫做係行緊一個叫下降軌道嘅東西，即係你見到係咁樣，即係嗱呢啲針嗰啲就算係叫夾啦，咁但係其實類似一個下降軌道咁樣。咁而家未來嚟講，其實即使係但係都叫做係即係唔太樂觀咯。留意翻就係話咁周線圖已經講啦，25240啦，咁睇下上唔上啦。但係始終26,150以下都係叫淡淡地嘅。跟住之後，如果係禮拜三8號翻嚟咧，就嚟翻254咯。即係254上唔上得翻咧？佢衝唔衝得到咯？嗱，就算佢衝咧，其實都因為頭先講話佢韞住咗嘛，所以我預最多都係26000左右，可能有阻力啊。但係下面嚟講就，如果睇翻小時圖就咁嘅。小時圖就係咁樣啦，唔好意思，把聲唔係咁舒服啊。嗰個24770就好重要，即係呢度爆咗嘅話咧，就小心會下試啲位置。啲位置睇邊咧？有個簡單嘅圖俾大家啦。其實預佢彈都唔係會彈得好多，即係你問我彈嘅話，去到首先睇一個第一上升目標呢度啦，咁頂得住啦。咁頂得住即係佢如果頂住嘅話就大鑊㗎啦，頂住嘅話就會飛落去㗎啦。如果佢即係叫做25,400至25,466係有支持嘅話，咁佢下一步就會試257嘅，同埋2590，即係咁樣。但係去到2590、950都好多，因為頭先講嘅26000其實都係韞住咗喺嗰個格局度。如果佢真係去到26000，跟住就會可能會打落嚟咁樣嘅，所以小心啲。打落嚟就留意翻就係呢度第一下跌目標就24770至24990，守唔守得住？嗱，守得住就守得住 OK 啦。守唔住就會試第二下跌目標就係24560，同埋第三下跌目標24325噶啦。唔好意思啊。講完港期就好快嘅，講美國。美國就上個禮拜講個 video 咧，咪講話嗰45000攻防戰啦，45000就暫時守得住，但其實如果睇翻周線圖啦，呢個係落嚟啊嘛，再上其實都係要去打一彈，
問題下一關就你問我就47,983咯，即係我當揀咗呢個十幾點你俾佢啦，即係48000，咁睇下佢上唔上翻啦。48000上翻都係叫淡淡地嘅。咁而再去嘅時候係咯，嗱反而就係會係一個，就算佢上咧，即係如果美股好似上咧，都會係慢嘅，因為如果睇翻就係咁樣啦，落啦，呢個都係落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係咁樣咧，即係呢個咁樣有個頂住有個阻力啊，咁上其實去到47,376啊，咁我當你47,400啦。咁如果佢上到去呢位，佢都會有啲阻力咁，變咗如果你去到47,400，其實都唔係好遲，即係唔係叫做好多，即係而家你46,630幾啫嘛，咁你都係行700零，你如果以一日美股嘅波幅嚟睇，其實下一日就到，咁樣你已經去到呢度可能會咁樣爆你，因為我覺得終極一跌未出嘅。等埋個終極一跌出就應該差唔多，因為如果佢真係終極一跌咧，咁上咗去啦，咦跟住彈落嚟，咁彈落嚟就可能會咁樣磨，咁啊呢個之後先轉啦。咁但係磨係好事嚟嘅，因為如果磨嘅話咧有機會上啊，但暫時睇都係叫打彈啦，去到47,400咗咯，咁整體都唔樂觀咁啊。小心去到47,400或者47,024左右就可能會咦會回咁係啦。咁跟住如果我哋睇翻簡單啲啦，下個禮拜嘅位就係咁有中間位置啦。咁啊中間位置就係46,400至46,636啊。咁如頭先所講啊，就算彈咧，第一上升目標同第二上升目標咧都係叫做有一定阻力啊。佢上到第三上升目標4765都多啦。咁問題我就認為佢未必會上嘅，因為如果你話有個 trend line 咁樣啦，跟住再係啦，咁其實都唔預佢會上，去到第二上升目標我都預差唔多，跟住可能佢跌一口落嚟，咁啊跌一口落嚟好事嘅，即係你係一個好事嚟，因為佢如果真係跌，真係終極一跌咁樣，其實最後終極一跌完之後，你有個叫做橫行，其實係俾你係叫做係買嘢嘅。咁啊買嘢就打等啦，係啦。咁講呢樣嘢，其實我哋嗰個今次古今幣獨行其實都開咗個新嘅組合。個新嘅組合其實係一個白痴組合，有興趣嘅話就我哋遲啲會公開俾大家，即係呢啲好容易 copy 嘅。咁而好容易 copy 嘅話，其實即係呢個組合其實俾我，即係如果你問我以我經驗咧，其實呢個就係一個白痴組合，而好大機會係打贏晒所有 game 經驗都唔出奇，係因為呢個真係好低人，係啦，即係留咗嘢，我哋即係多留言嘅話，我哋就會放出嚟，因為喂咁講其實都放出嚟，但係真係好笑嘅，即係我同啲組員講開好係好笑，係啦，anyway，咁美股就講翻美股，成日都扯得太遠啦。嗱，上到去第二上升目標最多啦，即係你問我，跟住等睇下有冇終極一跌咯。咁有終極一跌就可能回一回，咁啊回一回係好事嚟嘅。好，咁講完美國嘅話，咁頭先嗰個叫做標題咧，個標題就講金啊。金其實好簡單，其實今日最簡單嘅，即係你見個頭先嗰兩都係講核彈，但係金就好得意嘅，啱啱停咗喺中間。4677係關鍵嚟嘅，啱啱喺中間啊，好開心啊！其實成件事金係佢冇出過呢一度，你當呢個係個 range 就得㗎啦。咁個 range 就係下面咧，就係呢個4554，上面係4800，4800係咯，韞住咗咯。你見到佢韞住咗，其實佢未出過嘅。咁好簡單嘅，金如果下禮拜好簡單。咁金就總之就佢而家塞住呢度。咁佢塞住呢度呢個 range 咧就即係佢區間咧就係4638至4734啦，4677就啱啱去中間嘅。咁啱啱個中間其實我預佢係未行晒，因為始終有一定動力啊，即係其實成件事咁樣落上落上落，咁正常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咁我咪一個股咁樣嘅 something like this。係啦，咁去到呢度就4734咯，係啦，咁你睇佢塞住，其實佢都係塞住咗，
咁去到4734可能會頂一頂，咁都要去到叫做假期之後咯，應該會知，即係一兩日就會知㗎啦，個個係啦。咁變咗就如果再揀，如果塞住咗，你要做 range 好容易做，係啦。咁當然你話再叫做再仔細啲或短線啲就入 Patreon 嘅朋友會知嘅，因為每一日都會收數據，係啦。咁就係咁塞住個 range 咯。咁你話位嚟講就呢度啦。咁中間位置就係4677啦，先講咗啦。咁都預佢會彈少少，再計彈，即係其實三樣嘢嚟講都係預彈㗎啦。咁問題係彈幾多，同埋有幾易掌握咯。即係你問我係啦，咁預都係想彈咯。咁第一上升目標就4734、4760啊。即係如果你認為唔會咁快出到呢度。即係呢個叫第二上升目標嗰度，同埋第二下跌目標，即係佢原來係 trap 住咗嘅。咁第一上升目標應該係會有叫做阻力㗎啦。咁4734至4760。咁如果你話咧，即係我攞得我樂觀啲嘅，咁我樂觀啲就咪第二上升咯。咁第二上升目標就4800至4835。我自己就遇到係第二上升目標嘅啫。嗰陣時佢穿上咗就先算啦。不過就如果睇翻前面個圖就。下面個底就暫時個底就見到就係4638，即係第一下跌目標嗰度啊，即係呢個圖啊。第一下跌目標就4603至4638硬嘅，佢係硬正嘅，即係起碼如果頭先講話嗰個4638至4734咧，4638其實係硬正過4734嘅，係啦。咁變咗點解我睇升就係咁嘅原因咯，即係雖然佢都係塞住咗。係啦，咁如果真係4800過到咯，咁4900上翻4900咯。咁如果話如果佢即係暫時都係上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話叫有啲陰啲啊，佢可以陰你嘅，所以暫時睇唔到啊。可能試一試下面，跟住先彈到得嘅，咁仲硬嗱。如果真係第一下你會試一試啦，陰你哋嘅，咁4603至4638嘅陰你嚟，跟住先至上咧，咁嗰下佢儲力咧。就會上4900啦，我覺得係啦。反而如果佢跌就暫時，雖然我覺得唔會跌嘅，咁但係留意翻就都要擺出嚟啦。即係第二下跌目標就4555啊，跟住第三下跌目標就應該是4500。不過暫時睇金就都硬，你見到係咯，我會認係咁樣。好，今日係咁多啊，咁多謝大家收看啦。咁都係嗰句咯。社交媒體開咗，咁遲啲會擺多啲嘢上去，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咁係咯，復活節假期啊嘛，祝大家就復活節快樂啊！個組合都要翻嚟之後復活啦，同埋有得逃生嚇。好，咁多謝大家收看啊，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